係獨門獨貨之餘，仲有送咗一個入戶花園。嗱，呢個係防火門啦，呢個係一個消防通道嚟嘅。真盞燜炒喺呢邊啦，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台設嘅。嗱，洗手間就超級無敵大嘅啦，乾濕分離嘅一個趟門啦。咁呢間房咧就簡簡單單啦，嗱，少少污跡下，其他冇太多嘅甩漏需要我哋去整嘅。最靚嘅景就係呢度嘅啦。咁我睇下頭先我哋主人房望出去景，就係我哋依家露台望出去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家家自然游泳，今日咧又嚟到咗我哋愛琴海呢度推薦水盤俾大家啦。咁今日係推薦嘅一套3房單位，西南望海，望我哋風情街下別墅景啦，遊艇會嘅一個景，非常之靚嘅。咁之前我影過一套咧係頂樓嘅，同樣嘅戶型嘅，好快脆就賣咗啦，45萬8。咁今日咧呢套佢全屋比嗰套咧仲 keep 得更加好，家私電器都係品牌嘅，幾乎咧可以做到一拎包入住，45萬，仲有啲雙 Q 喎。咁靚嘅單位肯定要推薦俾大家，樓層都係10幾樓嘅樓層啦，非常之唔錯。咁我依家就係呢個屋苑嘅樓下，嗱，呢個係15座啦，呢邊係16座，前面白色嘅嗰個頂咧就係我哋3期交通中心嘅位置。咁佢嘅位置係非常之好。咁如果係話我哋落樓，嗱，從呢個 lift 間出嚟行呢度咧小區，右手邊出去2分鐘唔使下就到咗我哋風情街嘅呢個門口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樓下咧依家係下晝3點鐘嘅時間，3點零啦，好多我哋退休人士喺呢度捉棋啊打牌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大門口噶啦，好方便噶吓，即係落樓咧2分鐘唔使就行到風情街。所以咧，如果由我哋嘅萬田超市又好啊，3期交通中心又好，入嚟咧係5分鐘都唔需要吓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前面咧呢邊就係我哋中旅灘嘅別墅，別墅依家賣緊最平嘅雙拼嘅單位咧，有一套250萬。咁我哋仲未約好有業主去拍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約翻一齊睇下呢個別墅250萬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大門出去咧，就係我哋風情街呢度噶啦，非常之近啦，係咪？咁愛琴海咧，大家熟知嘅，佢就係我哋成個十里洋灘最 top、最集中、最熱鬧嘅地方。出嚟咧，我哋就可以享受美食一條街啦，按摩啊、揼骨啊，或者係我哋嘅你先，我哋嘅一個 KTV 啊、K 歌㗎，然後美容 facial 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哇，好細！嗱，呢邊咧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呢個係材料驛站，即係話我哋如果係話買咗快帶咧，就係呢邊攞下。基本咧你可以手機收到我哋取件碼啦，喺呢度攞快遞嘅。咁前面就係萬田超市，即係呢條街兩邊咧，完完全全係冇吉位嘅嚇。依家全部係開門啦，一鋪難求。即係話如果你想做生意想喺風情街揾一間鋪嚟做生意，依家係完全冇嘅。咁前面咧行出去2分鐘就係我哋嘅一個泳池啦，有大人嘅，有小朋友嘅。咁海邊嘅沙灘泳池都係前面，非常之方便嘅嚇。咁我哋行翻如果係話想去海鮮街市市場，咁又就係行到前面。嗱，依家係因為工作日啦，下晝3點幾鐘嘅時間，所以呢條街咧人未有咁多。咁到4、5點鐘，前面萬田超市嗰度就全部擺攤嘅出咗嚟啦，所以呢邊咧係非常之熱鬧嘅。咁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頭先出嚟嘅風情街樓上，可以直線望到呢條風情街之餘，仲可以望海西南向嘅海景。咁樣嘅3房南北通透，我哋不如上去睇下先，唔講咁多。風光裏走過了幾千里，一轉身卻在原地，追憶裏一切的好東西，也溢滿你的趣味。如濃茶裏滲着愛，滲着快樂，滲着你，讓我好
偷偷細味，共你舉杯，微妙人生裏，終於有你，有了生機。我那天經過碰着你，你笑得比這世上美，叫我不得不追求你，世界中一切亦無味。好啦，我哋又到咗呢套愛琴海商業街樓上呢座嘅3房嘅呢個單位啦。嗱，呢度係 lift 間啦，2 lift 4伙，4面即係左右兩邊各2伙嘅。我哋係獨門獨伙之餘，仲有送咗一個入戶花園。嗱，呢個係防火門啦，呢個係一個消防通道嚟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外部嘅空間。咁入嚟咧，呢個空間係完全屬於自己嘅喎。有個窗啦，咁我哋之前影過一套咧，又係頂樓嘅嗰套一模一樣戶型106方嘅，已經賣咗啦。咁嗰個業主咧喺呢度做咗一個櫃客，呢個可以做一個鞋櫃加儲物櫃嘅一個空間，因為其實佢呢度咧有1.6米多嘅，所以呢個過渡係 OK 嘅。最入嚟咧就係正佢嘅入戶大門啦，嗱，實木門啦，呢個鎖咧，我哋自己換翻個密碼鎖就得噶啦。咁呢個房咧，佢係雙露台南北通透。嗱，一望落嚟咧，就係可以企喺呢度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嗱，拉低少少俾大家睇下呢個海景，無敵靚嘅一個海景，大家睇到未？中利灘別墅啦，我哋嘅一個海灣嘅濕地公園啦，海咁樣嘅一個景，一入嚟係望呢度咧，可能因為依家光亮即係太陽光好猛啊，可能有啲反光睇唔清楚海面。其實企喺呢度咧，個海面係好靚嘅，同埋咧佢係對流嘅風，非常之舒服。嗱，呢邊係餐客廳啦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噶啦。咁我哋廚房咧，我哋依家嚟睇下露台先。嗱，已經做咗風窗同埋紗網嘅一個長方形嘅露台嚇。咁呢度咧，你冇話風窗大嗱幾千蚊係需要噶啦。晾衫架已經設置喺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係仲有個入水位、排水位、洗衣機係可以擺喺呢邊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熱水器啊、燃氣錶嘅一個設置。咁我哋呢度咧，其實咧我哋擺生活嘅一個掃把、拖把都可以擠喺呢度，係咪非常之好用？咁我哋露台就攞嚟享受就得噶啦。咁嗱，呢邊生活露台，呢邊就廚房，左右兩邊嘅一個設置。呢邊真盞燜炒喺呢邊啦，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台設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佢呢個台面有啲細啊，你切菜咧好似唔係好好用咁樣。咁如果係話大家想做翻高大啲台可以做過嚟，咁本身佢呢度設置咧係擺我哋雪櫃嘅，咁雪櫃咧其實我哋出邊嘅空間都可以擺，因為佢廳好大，係咪？睇下自己有冇呢個需求，要唔要做大啲嘅一個台下。咁最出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。嗱，餐廳咧呢度我哋係佢擺嘅係實木嘅家具，非常之重嚇，坐4個6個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就係客廳啦，我哋最靚嘅景留翻最尾睇，先睇下佢嘅一個洗手間同埋房間先。嗱，洗手間就超級無敵大嘅啦，乾濕分離嘅一個趟門啦，係當時嘅發展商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就係座廁、毛巾架都係有晒嘅啦。做咗你洗手間都係做咗紗網嘅嚇，打開嚟非常之通風。咁呢度咧都係有啲毛巾架掛喺呢邊，鏡呢個位置超過1米，超大嘅一個鏡櫃嘅一個設計，非常之好用嘅洗手台。嗱，呢106方，我覺得佢好大嘅優點就係洗手間真係夠細底嘅。咁對面咧係一間房，最細嘅呢間房。呢間房咧佢依家佢就冇住，咁我哋擺1.5米嘅床，或者做翻書房啊、客房、麻雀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就係睇翻我哋愛琴海下面風情街嘅一個景望山景嘅一個景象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
下面咧就係我哋最旺最集中嘅商業街，下晝4、5點鐘嗰陣時就有人擺攤㗎啦。遠處就係我哋嘅山腰景㗎啦，光線係非常之足嘅，場面都係有少少污糟，咁我哋揾翻個師傅嚟幫我哋整翻場面去補翻油翻，即係污糟嘅地方就得㗎啦。第二間房，哇！呢個係1.8米還是2米嘅牆啦，1.8米嘅製床下，冷氣機都有。咁呢邊咧就喺我哋嘅買嘅現成嘅衣櫃，都係實木嘅，好重，呢個門把手都好重，呢個質量係 OK 㗎。但係就係話，如果係話唔中意呢個顏色，其實咧我覺得你油翻個顏色都 OK 嘅，因為佢質量真係好重嘅。可以嘅一個冷氣機已經俾到我哋啦，床頭櫃都有。咁呢間房咧就簡簡單單啦，嗱，少少污跡下，其他冇太多嘅甩漏需要我哋去整嘅。不過咧需要我哋自己裝翻個窗簾。呢間房有冇冷氣機？我睇下。呢間房冇冷氣機下，咁我哋就兩間房有部冷氣機。咁大廳sofa，哇，好新嘅 sofa 喎！呢個 sofa 黑色嘅。我覺得佢呢個 sofa 咧啱啱買唔係好耐㗎咋，應該係佢自己後尾換過 sofa， 之前嘅 sofa 舊咗，後尾換咗，因為好新啊。同埋我哋嘅茶几啊，呢個可以移動嘅，同埋呢個茶几腿都係非常之唔錯。電視櫃都有，爭一部電視。咁我哋呢度可以擺個85寸、75寸以上嘅電視都冇問題，因為佢呢個廳好開闊，超開闊嘅一個空間。燈都換咗下，場面都係客廳呢個場面係非常之 OK 嘅，可以嘅冷氣機。咁我哋已經打開咗啦，冇問題，好涼爽，啱啱開嘅就係冇問題嘅。都係好新淨，我哋可以 keep 住用，唔需要去換佢。最後尾到主人房，都係有部可以嘅冷氣機。咁我哋有3部冷氣機。嗱，呢個衣櫃咧同隔離頭先嗰間房衣櫃一模一樣。哇，質量真係非常之好，我哋唔需要抌咗佢。咁仲有一個櫃啦，然後咧佢呢度呢個床，佢呢個床咧係地台嘅一個床下，佢唔係固定嘅，其實可以拆嘅，咁可以擺到2米嘅喎。其實床墊可以擺2米都冇問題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咧實木嘅質量係好好，只不過你覺得係唔啱用，因為比較矮啲啦。有啲人佢中意瞓高啲嘅，咁佢呢個地台咁樣就比較矮啲，質量係好好嘅，實木嘅。嗱，地板咧，全屋嘅地板都係呢種複合板，都係冇問題嘅嚇，唔需要去修葺。咁有個窗口啦，對住我哋嘅呢個海景，哇，真係無敵靚啊！咁喺望呢度咧，可能睇出去望出去嘅景冇咁開闊，其實咧我哋坐喺呢度望出去真係非常之開闊，下面風情街啦。遠處嘅島嶼啊、山丘啊，都可以望得到藍天白雲嘅天氣。今日落咗雨，天氣特別好，哇！真係好靚。咁窗簾咧，佢全屋嘅窗簾都需要我哋自己去換咗佢嚇，場面都係冇問題嘅。最後尾嚟到我哋嘅露台啦，最靚嘅景就係呢度㗎啦。咁我睇下。頭先我哋主人房望出去景，就係我哋依家露台望出去景，係好靚嘅。下面咧，嗱，下面就係我哋風情街嘅一個最旺最 top 最集中嘅地方。行出去少少，呢邊就係我哋遊艇碼頭，大家有冇睇到？咁呢度係濕地公園啦。嗱，成個海面海天成一色，全部係我哋眼底嘅。咁呢邊咧，全部係我哋嘅商業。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好嘅，落樓就可以見到食嘢、買嘢、享受，全部樓下就有。然後咧，翻到我屋企咧，又可以望到呢個咁靚嘅海景喎。咁之前咧，我影過一套，同埋口語都影過一套似呢種戶型嘅嚇，40零萬。家私店同埋咧屋企 keep 得冇咁好，都已經成交咗。依家係10零樓嘅一個樓層啦。但係咧，佢全屋都係 OK 嘅，即係 keep 得非常之新淨之餘咧，佢嘅家私電器都係唔錯嘅一個設置。咁呢套單位咧，我哋依家買嘅價錢45萬，仲可以傾少少。咁如果係話大家
之前錯過咗之前嘅單位，咁呢套咧一定要抽時間，第一時間睇到我哋片就要抽時間過嚟睇啦。因為咧其實放盤唔係好多呢種會員嚇，景靚啦，樓層好啦，然後咧朝向都唔差，西南向。似我哋每一次講呢次買海邊嘅屋苑咧，西南向一啲唔差，大家睇下，依家太陽就可以曬到我哋露台噶啦，佢日照嘅日曬嘅時間長，所以咧佢全屋唔會話好潮濕。你睇我哋就唔會話覺得哇好似好咩咁，係咪？我要唔要換個角度啊？咁樣俾大家欣賞下呢個海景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覺得坐喺屋企都可以欣賞如此之靚嘅景，唔需要話去到沙灘、去到海邊。喺屋企每一分鐘，你每一個角落頭，除咗嗰間最入邊嘅房睇唔到之餘，呢邊呢個房同埋隔離房都係可以望到海嘅，係靚嘅景。咁樣嘅景觀咧，你依家40零萬喺愛琴海買到超過1100尺嘅新房。南北通透喎，你真係冇得諗噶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座嘅一個戶型設計，大家記得係2 lift 4火嘅單位，即係話每一戶都係獨門獨火嘅，可以享受到好私密空間。咁我覺得呢種單位咧，其實係好稀缺，所以咧會出一套少一套，出一套少一套，就係咁樣計噶啦。好啦，如果話大家對於呢套單位有興趣想過嚟睇，約翻蓉蓉啦，咁我哋去關口接你1個鐘嘅時間就可以過嚟呢邊睇靚樓啦。咁同樣啦，因為咧愛琴海嘅新房有好多種單位，咁呢種單位咧，我覺得係望海景之餘，同埋咧佢嘅設計可以做到南北通透，非常之唔錯。仲有大啲嘅118嘅新房都有，110方嘅新房都有。咁我覺得同相比起嚟咧，118同埋呢種106嘅新房，佢嘅設計戶型設計係最靚嘅，因為佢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同埋雙露台。咁樣嘅設計咧，對於我哋居家居住嚟講都係 OK， 非常之 OK 嘅。好啦，如果係話大家對於呢套房有興趣嘅話，私信俾我，咁我會第一時間回覆你，咁我哋可以約翻時間過嚟睇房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期嘅選盤分享我哋到咗尾聲，下期我哋再推薦選盤俾大家，下期見，拜拜。常貼近你撫摸，可否一吻給去按摩？前面顧慮太多，卻未能靜止漩渦。我吻着你同步呼吸這一口氣，哪怕是混進像擠迫的空氣，只知不親你別